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隻啊，如果你有玩開勞力士咧，年紀有翻咁上下咧，你都知道呢啲鋼王16234白金圈 Datejust 鋼撈白金圈啊，啲人通常咁樣講啦，配上呢個珠帶，咁就好多即係 Jubilee 嘅帶咧，就好多年紀有翻咁上下嘅，我哋都有玩過呢個系列啦。咁呢一隻一手嘅，睇到咧啲邊咧係未打磨過好利嘅，即係有時咧見到呢啲一手唔係嗰啲而家用科技打磨翻賣俾你嗰啲錶喎，或者係而家用科技執翻靚嗰啲喎，係正真正銘嘅 first hand 第一手未經過打磨嘅手錶。咁啊，其實呢隻錶咧啱啱攞翻咧喺保險箱攞出嚟，其實我未帶佢出街嘅，因為咧佢係我已經仙遊咗嘅父親嘅一件遺物嚟嘅。咁啊嗰陣時咧，我好記得嘅喺屋企咧。有啲即係佢對住隻錶咧，因為以前買錶咧都係有時會間唔中揾下朋友幫手啦。咁佢買咗翻嚟之後咧，咁啊隨住幾年之後咧，個錶面已經變黃啊，就好似而家咁樣。佢係布紋面嚟嘅，本身係銀面，但係而家咧就變咗一個好勻循嘅黃色，亦都唔係嗰啲發咗一粒粒一笪笪嘅黃色喎。咁我睇下呢個點樣對焦對得清楚啲先。好啦，咁咧就。好靚嘅變黃嘅 T-dial， 咁啊嗰陣時咧佢又有啲擔心咧，自己買咗係假錶嘅，咁嗰陣時我唔識睇啦，我啊仲帶緊佢俾我隻當年咧3,400蚊買翻嚟嘅雕陀，咁我而家仲喺度啊，有機會拎俾大家睇，都係全新有盒，即係一手有盒有指嘅，佢呢隻都係一手有盒有指嘅，仲喺咧，我記得嗰間錶行係咩咧？德信嗰度買嘅。即係都90年代初期，我見到佢張單咧折咗咧15,000幾定16,000幾嘅，即係盒子單啊，全部喺晒度嘅，牌仔啊咁，因為都係佢嘅一件，佢以前咧都係中意係嗰啲特別場合先戴下嘅，咁啊睇到咧佢就呢隻錶咧就好新淨啊，真係都好錫嘅佢。我父親嗰啲雕陀咧，就大部分咧都戴到啲帶咧殘晒咁樣啦。咁啊，依隻靚啦，咁都而家咧拎翻嚟睇咧，咁梗係有啲人，即係啲人會覺得，哇塊面變到咁黃，即係佢嘅一個賣點啦，又或者一個收藏價值更加高啦。咁就諗翻起咧嗰陣時都幾好笑，因為嘅銀面買翻嚟咧，我記得㗎，佢嗰陣時戴嘅時候戴銀面嘅，咁即係幾年後咧已經黃啊！而家更加黃，但係想唔到咧，呢啲黃咧就係令到呢個手錶咧個價值咧就會比較多啲。嗱，其實咧即係呢個我嘅一啲體會啦，即係對美感又或者所謂靚唔靚咧，就有時真係冇辦法。隨住時代嘅改變，你就冇辦法咧，因為當周圍嘅一個風氣話俾你聽，呢啲係好咧，你就不自覺咧都覺得咁係好嘅。咁如果喺以前啊，呢啲變黃嘅面，我相信咧大班人咧要拎咗上行咧，就咧換翻個冇事嘅面嘅啦，即係銀色啦。但係咧呢啲咁嘅特色咧，尤其是有好多嗰啲賣古董撈嘅朋友，佢就係因為佢手錶上面嗰啲顏色嘅改變咧，令到佢咧即係個利潤咧可以提升咗好多。又不過諗翻以前咧，都覺得幾好笑，即係依樣同大家分享下。以前咧就冇嗰啲咩所謂咩南瓜點啊，又話點樣黃法啊咁樣，但係咧而家興咗之後咧，市面咧就多咗好多呢啲面嘅喎，真係好奇怪嘅喎。咁我咧就即係有朋友就成日話：喂，哇，黃咁樣勁啊，買俾我。咁個問題就係，第一我爸爸嘅錶我梗係唔會買啦。第二咧就係咧，你點解會中意咧？因為而家個個話俾你聽，呢啲嘅所謂嘅 T-dial 啊，變晒色係靚啊嘛。就正如嗰啲丁屎咁細隻嘅女裝錶一樣。而家好多人都話：哇，啲 IG 嗰啲着翻到靚西裝，戴翻咗一隻係最 trendy。但係當嗰啲大錶俾人遺棄嘅時候，其實會唔會下一個潮流嚟？你手上嗰啲好趕潮流嘅嘢，又變咗即係不值一襯咧？不過我自己又覺得咧，我咧就我又唔係話冇受過潮流影響，多多少少都有啦。即係你而家拎出嚟戴住，啲人就話：哇，好得意啊！攞嚟睇下，點會咁樣黃得咁靚咧？咁樣就即係好似戴 Explorer 2變咗奶面，啲人都覺得哇，隻錶好獨特喎。點？但係其實咧，自己咧即係究竟有冇受影響咧？
咁啊，其實我自己喺我玩錶嘅一啲collection 入邊咧，我就有啲我自己好喜歡，人哋唔喜歡嘅。咁咧，或者我喺過多幾次嘅片，因為依排咧我就多咗去即係個保險箱度攞翻啲錶嚟玩下啦。因為有時即係帶嚟帶去嗰幾隻咧，我就少咗，所以我換啊。咁揾到一啲咧，哇！原來都有啲獨特，我即係擺喺度啊。過咗睇下先，都過咗10零年啦。咁而家直情係黃到咧好誇張啊！跟住連埋啲紙咧單咧睇咧就真係好過癮。即係有時即係我大部分我自己嘅 collection 咧，全部都有盒有紙有單，即係單有啲冇啦，即係有啲喺二手店買翻嚟嘅嗰啲冇啦。咁我自己一手買嗰啲咧留翻喺度咧，有時對即係我紙同錶啊分開擺啦，咁就可能咧即係相對翻咧就即係有嗰個收藏嘅味道咁樣啦。咁有時即係呢啲物件，即係而家睇翻可能會諗翻起即係親人一啲即係佩戴嘅時候，其實一啲一齊嘅時光啊，咁就會覺得好即係賦予咗佢，好似有一啲其實呢啲情懷當然係自己賦予啦。你或者你對睇片嘅你朋友嚟講，佢只係一隻手錶，或者係一隻而家可以啲人好想即係多人留意嘅手錶，但係對我嚟講就其實喺嗰件物件以外，就有一啲嘅回憶啊，或者啲感情喺入邊咁樣啦。咁所以咧，即係有時咧，你對啲手錶本身攞嚟戴嘅，就發覺咧，即係我阿爸咧隻手咧，原來係粗我好多，所以咧我都冇戴過啦。即係戴唔到啊！咁啊拎出嚟咧都係喺隻手度攞，當然即係落過幾次街戴下嘅。咁我自己係咪好呢個16234咧？即係坦白講就真係唔係啦。不過咧，我自己嘅第一隻勞力士咧係我媽媽送俾我嘅，就係一隻黑面嘅16234。不過嗰隻咧個 condition 咧就冇咁好，因為我以前翻工戴嘅，撞到崩晒嘅。咁啊冇我阿爸咁樣即係咁錫錶啦。咁啊有機會咧，呢個隻黑色嘅16234俾你睇下，嗰啲點都黃晒嘅。因為咧嗰陣時咧，我買嗰隻錶咧係我翻咗工一兩年咧，大約係1993年嘅時候